今日我會去屯門行一條好有特色嘅街道，但行街之前我會搭一架消失咗40年，而家又出現翻嘅巴士線50號。要搭50號呢，首先要喺九龍站嘅360呢個位置，然後沿住側邊扶手電梯一路落，揾最左手邊嗰個巴士站，你就會見到好大個字50號㗎喇。其實我哋面前呢一線50號呢，已經係第二代嘅50號路線嚟㗎啦。第一代50號路線呢，就喺1973年嘅時候呢，九巴就將一啲新界嘅巴士路線重新編排過佢哋嘅編號，就將16號巴士由元朗東巴士站去到佐敦道碼頭呢一線巴士呢，就改咗做50號。喺70年代呢，50號呢條巴士線呢嘅行車路線呢，足足有42.5公里咁長嘅，而一程車呢，就足足有80幾個車站啊，係當時嘅全港之冠嚟嘅。而行車路線呢，亦都幾迂迴嘅。由於當時屯門公路呢都仲未起好啦，所以由荃灣至到元朗呢一段呢，全程呢都係行青山公路嘅。咁大家一定會諗起今時今日有一條巴士線叫做53號啦，又係由荃灣去到元朗都係行青山公路。咁嗰個情況都有啲相似嘅，雖然53號咧就會更加會兜咗入去天水圍田下路一帶啦。咁但係當時嚟講咧，50號都係要停好多個站啊，要搭好耐。咁當時官方聲稱咧就大約100分鐘咧就可以行晒全程嘅。不過咧，由於70年代要起地鐵啊，咁所以咧嗰個市區嗰個塞車嘅情況都係嚴重嘅。例如喺上海街呢啲位置咧，都會用咗相當多嘅時間去塞車嘅。不過喺仲未有屯門公路之前咧，呢一線50號咧就成為咗元朗同埋市區之間最主力嘅運輸路線，所以當時嗰個載客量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但係到咗1982年呢，由於荃灣線通咗車啦，所以九巴咧就將50號巴士線咧就縮短咗，變成50號 M。咁而個總站咧亦都由佐敦道碼頭咧就大幅度咁縮短咗，去到呢個葵芳地鐵站嘅。而事隔咗足足40年啊，喺2022年呢，咁城巴咧又開辦翻一條50號嘅巴士線咯，咁就用翻之前停用咗嘅路線號碼啦。咁呢一線新嘅巴士線呢，就係由九龍站去到屯門嘅青田嘅，途中會經過屯門新墟啊、兆康啊呢啲咁嘅地方嘅。我哋今日就係會搭3點半開出嘅一班50號啦。咁佢非常之準時啊，係真係啱啱好搭成3點半佢就開車。咁佢離開咗九龍站嘅範圍之後呢，佢就會出翻廣東道啦。但係出廣東道之前都塞車塞得幾犀利嘅。咁然後沿住廣東道呢，就去翻半島酒店嗰個位置啦。不過嚟到呢度呢，都已經過咗超過15分鐘噶啦。咁然後就沿住彌敦道呢，就一直就去到旺角啦。原來去到旺角呢，已經係足足係用咗半個鐘時間嘅啦。不過呢，過咗旺角之後呢，好快脆就會上公路噶啦。咁去到亞皆老街咧，就會轉入大角咀啦，然後上西九龍天橋，一路去到美孚啦。咁然後亦都沿住開一啲最正路嘅路線咧，就入去屯門啦，就經過呢個荃灣路啦。咁當然啦，中途會經過屯門轉車站啦。咁然後咧就直接入到屯門嘅新墟巴士站。咁我又唔會一直搭到去總站喎，因為我哋要去行街啊嘛，所以我就喺5樓路呢個站就落咗車啦。咁睇一睇個時間呢，就4點43分嘅，咁而我哋頭先喺旺角市中心呢，就係4點鐘啊嘛，咁所以呢，就係話用43分鐘呢，就由呢個旺角市中心呢，就嚟到呢一個5樓路呢個站落車啦。咁如果我睇翻港鐵嘅官方資料呢，咁由旺角地鐵站呢，一路搭地鐵嚟到呢個兆康站，因為呢度都幾近兆康站啦。咁個車程呢，又係43分鐘嘅，咁即是話呢，搭呢架車由旺角嚟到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同搭港鐵呢係一樣時間嘅喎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利用行人天橋呢，就橫過5樓路啦。
咁過咗五柳路之後咧，咁就沿住呢一條路咧都好易行啦，冇乜其他分岔路，咁就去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咁我哋睇下呢一座山啦，呢一座叫圓頂山嚟，係屯門元朗區內嘅一個風水山嚟嘅，亦都係一個幾顯眼嘅地標啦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咧就沿住呢一條行人天橋上去咧，就橫過青山公路啦。咁過咗青山公路之後咧，落到去咧就由呢一個牌行翻出去轉右，咁就會到達我哋嘅目的地藍地大街啦。其實呢條街嘅特色咧，我就覺得咧係一條好簡樸嘅街道咯。兩邊咧都係一啲一層起兩層止嘅鐵皮屋啦，或者石屋咁樣樣啦。如果你俾我去對比的話咧，譬如話大澳咁樣樣咧，我都會覺得大澳嗰個壓迫感咧係比呢度更加大嘅。呢度相對地，你會覺得係更加簡樸多少少嘅。咁亦都令我諗翻起，就係喺以前咧，即係一條消失咗嘅大街，就係呢個洪水橋大街。但係洪水橋大街嗰個規模就大好多嘅。雖然話嗰條街唔係特別長啦，但係人就熱鬧好多啊！中間多好多小販啦，好熱鬧啦啊！兩邊都係呢啲咁嘅一層高嘅木屋啊，或者石屋咁樣樣。不過洪水橋大街咧已經消失咗幾十年㗎啦，而家已經變咗一啲私人屋苑咁啦。而家大家睇到呢條藍地大街咧，其實就有少少以前洪水橋大街嗰個影子嘅，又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市集啦。咁雖然嚟講咧，呢一個藍地大街咧，相對地係比較冷清咗少少啦。咁但係嗰種感覺咧，仍然係依然保留到有少少嘅。行呢條街嗰陣時咧，大家會覺得好放鬆啦，好舒服咁樣樣嘅。咁呢條街賣嘅嘢咧，全部都係啲必需品啊，啲衣食住行啊，呢啲咁嘅嘢啦。你見唔到大財團進駐啊，亦都唔會有連鎖店喺呢度，全部都係啲小商店嚟嘅。咁有好多食肆啊、餐廳啊呢啲咁樣樣啦。其實又真係幾多嘢食㗎喎，我就真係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餐廳喺度㗎。咁頭先啱啱右手邊大家都見到有一間賣香燭嘅鋪頭啦，咁而家見到左手邊又有一間，所以佔嗰個比例咧都幾多下嘅。咁我哋望下啲鋪頭入面咧，就會發覺有一種講唔出嘅簡樸感嘅。咁而另外有一樣嘢，我哋喺市區亦都會比較少見嘅咧，就係一啲非連鎖式經營嘅超級市場啦，就好似我哋而家眼前呢一間咁樣樣啦。佢唔係惠康，唔係百佳嚇，唔係屈臣氏，唔係連鎖式嘅商店，而食肆咧係多嘅呢度啊！我亦都呼籲大家咧多多幫襯啲小商店啦。望一望呢間藥材鋪先啦，都幾古色古香下嘅嚇。隔離呢一間咧幾得意嘅啦，竟然係賣飼料喎。喺市區冇可能見到啦，係咪？就算而家喺一啲新界嘅地方咧，其實呢啲賣飼料嘅鋪頭咧，都係買少見少㗎啦。然後我哋繼續行下呢條街啦，咁見到都係係啦。其實最旺嗰個位置咧，已經過咗噶啦。其實我哋頭先行嗰個位已經係最街口嗰度係最多嘢睇噶啦。基本上，我唔知道有冇一啲屯門人咧就未行過呢條街啦。如果你係屯門人又未行過呢條街的話咧，我真係好誠意推薦大家行一行呢條咁有特色嘅一條街啦嚇。更加認識一下自己身處嘅社區啦。咁呢度見到有一間金字頂嘅屋啦，而對面亦都係一啲得一層高嘅屋嚟嘅啫嚇，係啲鐵皮啊或者係啲石屋咁樣樣。咁可能同嗰個法例有關啦。當然我都唔係太清楚啦。不過因為呢啲屋都起咗咁耐，咁多年前咧，佢哋嗰個土地用途咧，未必容許佢哋起一啲，甚至乎話啲屋邨嗰啲3層高嗰啲咧，都未必容許佢哋咁起法嘅。
所以喺唔改變嗰個土地用途之下咧，呢啲屋咧未必可以將佢即係改建成為一啲更加高密度嘅房屋咯。嗱，呢度又有間茶餐廳啦，然後左手邊咧竟然咧俾我發現有一間咧夾公仔嘅鋪頭啊！哇！呢個夾公仔嘅鋪頭咧，簡直係席捲香港啊！無論喺彌敦道、旺角市中心彌敦道也好啦，喺呢屋邨商場樓下也好啦，甚至乎嚟到呢度咧，你都會見到有呢啲咁嘅夾公仔嘅鋪頭啊！真係今時今日香港一個怪現象啊！我覺得係。好啦，咁然後行下咧，都差唔多去到街尾㗎啦。咁見到兩邊嘅商鋪咧，已經越嚟越少啦。但係我見到前面咧有一棵樹喺度，我成日覺得咧喺啲咁嘅社區裏邊咧有一棵咁嘅樹喺度咧，係好有感覺嘅，令人嚇，因為會一來咧，即係譬如夏天嘅時候咧，你會聚集到一啲人咧喺個樹下邊嗰度叫做唞涼啦。咁然後慢慢咧就會開始咧，因為有人聚集啦，慢慢咧就會形成一個好特別嘅生態嘅。呢一樣嘢係我哋喺住開市區嘅人咧，就真係好難會去感受到呢一啲嘅特別嘅地方咯。嗱，不過咧呢條街咧其實係有車行㗎，所以行街嘅時候咧小心啲，唔好以為自己大晒可以橫衝直撞。其實呢條本身係一條馬路嚟㗎，中間係會有間唔中會有車經過嘅。好啦，咁喺呢度咧又見到一間佢寫住叫 cafe 啦，咁實際上就係一間好鄉村式嘅餐廳或者叫冰室咁樣啦，咁都常見嘅喺香港呢啲，但係市區嚟講梗係大家會去咗啲大家樂啊、大快活啊嗰啲咁樣啦。咁反而其實而家嗰啲屋邨商場咧，嗰啲所謂小商店嘅餐廳冰室咧，都開始好似越嚟越少咁樣。突然間諗起呢個18樓 C 座添啊，周老闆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啲鋪頭都算係行晒㗎啦。見到而家右手邊有一個垃圾站啦，咁遠處少少咧就有一間賣一啲寵物用品嘅鋪頭。咁就算係行到呢度，算係行到街尾啦。咁其實再行前少少咧，喺左手邊咧，你仍然係見到有嗰啲咧好矮嘅屋嘅嚇，石屋又有啦，鐵皮屋又有啦。咁然後望翻轉頭咧，會見到妙法寺。不過呢個新版本嘅妙法寺我就唔係太中意。其實我真係中意舊版本嗰個妙法寺，真係感覺係莊嚴好多，同埋靚好多。呢啲咁新式嘅藝術咧，我真係唔識得欣賞啊！嚟到呢度咧，就算叫做係行到街尾嘅啦。再前邊咧會見到有啲都係啲矮嘅屋啦，有啲係石屋啦，有啲係鐵皮屋咁樣樣。咁幾相映成趣嘅咧，就係後邊嗰啲私人屋苑咧，就同前面呢啲咁嘅比較古老啲嘅屋咧，都幾強烈嘅對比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畫面幾有趣。咁去到呢度咧，我就會翻轉頭㗎啦，咁就會一路出翻去青山公路啦。咁但係呢一段路咧，我就會用一個超廣角嘅鏡頭去影俾大家睇，希望咧大家用一個比較廣角嘅視覺咧去睇呢一條街兩邊嘅風景。好啦，今日我就嚟到呢度，咁大家睇一睇呢條街兩邊嘅風景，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啦，下次再見。